係咩神奇嘅力量，令到呢一個100年前嘅小漁港變成今日嘅繁華大都會呢？從木屋、寮屋、公屋到屋苑，一步一步走到今日。市區重建改善咗好多人嘅生活質素，但係人嘅質素呢？我係 ICAC 調查員許其珊，呢一個係我入職之後嘅第一個 case。原來市區不斷嘅重建，社會不斷嘅進步，竟然會成全咗一啲人因為貪念而觸犯法例。醫生都話叫你陪我多啲啊！老婆啊，我夠想啦，以後啊仲要養多個㗎。因為人哋話咧，大肚婆會醜樣啲，點解我老婆要整唔靚？真係冇天理。你口花花啦你，老公啊，辛苦你啦，比著以前使乜咁樣啊？唉，以前有咩好啊？日日忙到死，而家個天咧俾我哋休息下，順便生翻個 BB， 咁咪仲好？有幾好啊？咁我講得唔啱咩？嗱，仔，你千祈咧唔好似我老豆咁樣啊！買基金咧就買到而家揸的士，第日咧阿仔你大個咧就一定要揸飛機做飛機師，知唔知道啊？你知道就係仔嚟㗎啦。呵，你冇聽老人家講咩？個肚尖咧就係生仔，個肚圓咧就係生女。我日日摸住你個肚啊，我點會唔知啊？你核突啊你！有幾核突啦？嗱，以後咧你翻工放工咧小心啲啊，千祈唔好俾人撞親個肚啊，危險啊，知唔知啊？知啦。好啦，你想去邊啊？我去咗 Rainy 同埋 Zoe 老地方。老地方，星光大道沒問題。牛晒咁嘅？冇啊！嗰個女仔着起婚紗幾靚啊！我諗你咧着起仲靚嘅。我而家佢面前提都唔敢提啊，費事話逼佢咁樣。Sorry 啊遲到大鑊。唔係啊，頭先去律師樓度簽約喎，點知個客遲咗成粒鐘啊，搞到我都遲埋。Sorry 啦。又做咗啲咩大生意啊？唉，唔好提啦，咩大生意？啲筍盤啊，俾嗰幾間大行立晒啊！鬼咩？人哋又保證回報高，又減 commission 俾啲客喎。我哋呢啲細行啊，邊有得爭啫？乜你哋喺灣仔唔係好多分行嘅咩？所以話你呢個幸福小女人啊，有老公錫啊，都唔知揾食艱難啊！我喺呢個灣仔做10單啊，都唔夠揸天山做1單。咁又唔使驚，憑你嘅知識同埋本事上山有幾難啫？大帽山啊，獅子山啊，寶福山咯！我吹，保咩福山啫？係，我係有知識，但我哋呢啲做 agent 嘅係 sell 咩啊？梗係 sell 專業嘅知識同埋服務啦，明唔明？喂，其實咧今日我叫你兩個嚟咧，我有件事要宣佈嘅。你係咪又結婚啦？恭喜晒！包唔好咁臭啦！嗱，聽住咯喎，我同阿健咧10月就會做爹哋媽咪啊！恭喜晒啊！照咗未啊？仔定女？丁屎咁大點照啊？有冇啲常識㗎？心急啊嘛！唔好係女啫，而家男女分佈咁唔平均，到時生個女大個揾到男朋友咪慘。喂，你而家咪講説話俾我聽啊！喺度含沙射影人生。對唔住咯。阿全生女啫，證明俾佢睇，冇男人做女人一樣咁 happy， 好似我咁。係啊，女同人。喂，我想買衫啊，不如而家走啦，去 shopping。唔得，只可能嚟緊。哦，原來等人，佢仲喺市建局嗰度做啊？唔係可以點啫？你好似你咁本事咩？佢做咁多年，可以轉去邊喎？話時話，佢嗰行同我哋地產界都有啲拉楞。如果係有啲咩筍盤啊、獨家料，透露少少嚟聽下。係咪懵咗啊？犯法㗎？有咩啊？幫你買㗎。Cappuccino 啊，唔該。喂，飲涼茶，擺完邊度啊？唔該。做乜成晚粒聲唔出啊？
你三個吱吱喳喳雞都唔斷都係講啲女人嘢，我點插嘴喎？唔係啊，啲肥友嚟之前你都多嘢講㗎。啲肥又嚟咗，我咪食嘢咯。定係 Rainy 講啲咩嘢令你唔開心啊？佢係咁嘅啦，又唔係第一日識佢。佢同你咁死黨，我梗係要維護你啦。但都唔使次次食餐飯都要講呢個話題啫。結婚有錢先得㗎。係啊，你又唔係第一日識 Rainy，佢包係咁㗎啦，你冇嬲啦。我明噃，其實結婚唔使一定要擺酒㗎。我知你好明白事理啊，但結婚要擺酒好正常啫。我都想話俾所有人知，我李子良要娶你趙子璇做老婆，你明唔明？我梗明啦，放心啦，我擺得㗎仲，我仲未有預備物，睇下。哇，唔放得耐咯。你出世入嚟包咁臭嘅咩？哇！翻到呢度咧，真係覺得好舒服啊！係咯，唔知點解以前唔覺咁舒服㗎啦嗬。如果唔係翻嚟做校慶啊，都好少翻嘅。 Hello，咦，你哋咪翻嚟 rehearsal 啊？係啊，我哋約咗 Sister Maria 㗎。哦，Sister Maria，佢喺禮堂嗰邊啊。哦，好啊，唔該你。咁陣間見啦，拜拜。呢啲咪叫青春無敵咯。切，我哋識嗰陣啊，咪同佢哋年紀差唔多，可能我哋 keep 得好啊，睇起上嚟同佢哋唔係差得太遠啊嗬。咩差唔遠啊？我就嚟做人哋媽咪啦。不過真係估唔到咧，你係最快結婚生仔喎。嗰時諗住咧，佢唔會人後。係啊，我識揀啫。我咧唔想嘥啲時間喺無謂人身上。你講緊 Rainy 啊？喂，嗰時咁多男仔追你咧，你最高峰幾多個男朋友先？咩多男仔追啫？我揾佢哋嚟攝時間啫嘛。你估你咩？嗰陣時係酷到死啊！見到啲男仔咧好似仇人咁喎。喂，我初初以為佢係 lesbian 嚟㗎。係啊，嗰時我以為你暗戀佢。我會唔會咁冇 taste 啊？嗰時啲男仔點叫得落啊？又鬥皮又係啦，點及你個子倫哥啊？對你一往情深啊嘛。當然啦。喂，係我係。咩話？姑娘，佢老公而家點啊？係咪仲喺手術室啊？過咗危險期未啊？即係冷靜啲先，慢慢講啦。唔係姑娘，我哋想 check 下咧，係某個交通意外嘅傷者送咗嚟醫院，個名叫唐明傑。你哋係佢邊位啊？老婆，老公，你冇事啊嘛？你放心啦，我冇事啊。喂，又話嚴重交通意外㗎？係啊，因為我撞到個女仔，真係傷得好嚴重，因為對我唔好。如果扭得快啲嘅，就唔會撞到佢。你係咪肇事司機啊？你條友成我同你有咩事？我告死你！我告死你啊！我告死你啊！你跟我過嚟，同你去落埋口供佢。過嚟，你等我，好快翻嚟，你擔心。律師點講啊？嗰個女仔右腳咧又鋸咗，第三寶咧又唔肯賠。咁點算啊？我嘅代表律師啦，就而家同佢講緊數，睇下可唔可以庭外和解，賠少啲啦。我哋邊有咁多錢啊？啲 cash 咧，我淨係得咁多咋，其他啲錢咧，我擺晒喺啲股票同基金度。係姊妹，你又同我收咗佢啊？阿健整親隻手啊，起碼要下個月先可以返工。啲錢我冇咁快可以還翻俾你㗎。得啦，我擔心你周轉唔到咋。喂，嗰個女仔啲屋企人咧要你賠幾多啊100萬啊！咩話？100萬？有冇搞錯啊？大家都知道，物業及土地部嘅同事咧已經進行咗好長時間嘅重建可行性研究，同埋咧係收購價評估，而家已經完成啦。之後嘅工作咧就交俾我哋地區發展行動部，上頭已經制定咗行動時間。As usual，唔可以向外界泄露任何有關於重建嘅資料。你嗰份 report 咧，砌埋今日搞掂㗎啦。你知唔知 deadline 係幾時啊？
今朝10點到而家未搞掂，你冇離譜啲啊 ？Sorry 啊，因為我豪嗰邊資料未齊啊。 ？No excuse。如果你搞唔掂，咪早啲出聲，我揾其他人做。離晒譜，唔知請埋啲咩人？喂，蘇怡啊，我記得啦，得啦，7點半零幾啊嘛，拜拜。最大嗰啲啊！爹哋媽咪，係子倫嚟咗。嚟咗，西伯伯母，唔好意思啊，遲咗少少。唔緊要。西伯，生日快樂！多謝喎。真係。喂，子倫，有冇興趣落嚟打翻兩鋪咁啊？唔好啊，你玩啊！子倫有冇搞錯啊？仲叫細伯伯母跟蘇兒叫爹哋媽咪啊嘛？都唔知佢哋搞乜嘅，邊有人拍拖拍咗咁多年啊，都咁冇嚟搭霎先得嘅。媽咪啊，我哋邊有冇嚟搭霎噃？唉，我唔講啦，我慳翻啖氣好過。而家冇分啦，拍咗幾多年拖就要結婚㗎啦，唔啱啊一樣可以分手嘅咋。阿姨啲思想好煙㗎，女仔啊青春有限㗎咋，你有需要嘅，阿姨可以介紹多啲男仔俾你識㗎，多啲選擇啊嘛。子倫喺度我都係咁講㗎啦，有壓力先有進步嘛。子倫係咪啊？哇！成8點鐘啦喎，你仲打？食飯啦，開席啦！打埋呢鋪，打埋呢鋪。喂喂，食碗麵先啦！你成晚冇乜食過嘢啊？冇啦，我媽咪啦，佢排心情唔好啊。咁你阿姨近排都心情唔好啊？得啦，我明㗎啦。算啦，好冇？冇嘢喎，你瞓先啦。嗯。唔好做咁夜㗎，趁熱食碗麵啦。早唞。只要你對我個女好就得㗎啦，你哋中意同居又好，結婚生仔又好，你啲後生仔女話事啦。我話信我個女眼光㗎，你係一個好男人嚟嘅。如果你搞唔掂，咪早啲出聲，我揾其他人做。離晒譜，唔知請埋啲咩人？唔可以向外界泄露任何有關於重建嘅資料，清楚未？有冇咩料啫？我哋可以雙劍合璧喎，放心啦，我唔會白要你啲料嘅。喂 ，Windy 啊？老闆啊，我想問下咧，呢座樓咁舊都有人住嘅咩？咁我算唔算人啊，靚女？哦，原來你喺度住㗎？我住喺樓上啫嘛。啊，其實呢啲唐樓咧係時候都要拆㗎嗬。我咪等緊佢拆咯。你講嗰條街嗰啲盤咧都冇乜人偷㗎，啲樓就係舊啲，做按揭有啲麻煩㗎嚇。通常啲人咧都一炮過俾晒錢。點都要諗掂佢啦。如果計劃成功啊，就可以幫到阿全佢兩公婆渡過難關。仲有你同蘇爺兩個可以早日拉埋天窗嘛？我都係想我開心啫。唉，鬼叫我哋好姊妹咩？就咁話啦，我搞掂蘇兒，你勸掂阿全做業主。我仲要賣晒啲股票啊，唔係邊夠錢啊？2個單位喎。放心啦，事成之後啊，你一定連本帶利收翻晒。咁啊，梗係啦。再
呢度啊？呢度啲樓真係遲早會拆。哇，掌門住㗎。有，你睇下，不過出入都係啲老人家。喂，呢度啲樓咧，全部都冇電梯㗎。唐樓係咁㗎啦。老公啊，你覺得咧？我係擔心啦，你粗身大細，如果啦真係搬過嚟嘅話，你喺度上上落落，擔心會辛苦咋。阿全啊，雖然而家辛苦少少，但係你諗下以後啊，值得㗎。我哋會好小心，唔會有危險㗎。唔得啊！你哋點可以咁樣做㗎？犯法㗎！一次咁多啦，好冇 ？No！ 你點會變成咁㗎？我都為咗你咋。你為咗我？咁如果你有事，我點啊？你應承過我啲咩㗎？係，我應承一定俾好多好多幸福你。我應承要搞一個好有體面嘅婚禮。你話過唔想好似阿全嗰陣時結婚咁，你話想留個美好回憶啊嘛。咁我咧，你知我喺市警嗰份工，硬掘得嗰26000咋，我要交租要食飯要俾錢阿媽，我每個月仲剩幾多錢你好清楚啊！我又唔買股票，我又唔賭馬嘅，我點會無啦啦有錢結婚擺酒咧？仲有啊，你諗下全佢兩公婆，佢哋而家仲有咩辦法啊？唔通你真係忍心見死不救？Sue啊，俾個機會大家，等我可以實現對你嘅承諾啦，好冇？信我啊，一次咁多啦，好冇？三位靚女，新搬嚟㗎？係啊。你哋搬幾多樓㗎？1樓啊。哦，就喺我樓下啊！我係阿蓮婆啊，你貴姓啊？我姓唐㗎。係呢，唐小姐，呢度係咪租㗎？買㗎，自己物業。我認得你，地產經紀嘛。呢個單位我經手嘅。哦，係啦，啲家私點擺啊？張床擺頭房定呢房？得，我帶你去啊！我哋上去。傳上去。好聲啊！周老闆啊，頭先嗰個女仔，嗰個女人啊，好似有咗身紀啊！我都覺㗎啦，4個月到咧。慢慢啊，慢慢。啊，呢度快過嚟啊！小心啲喎。我哋齊晒㗎咯喎。師傅。係。唔該晒啊，俾你飲茶啊。多謝晒。唔該晒你啊，唔該晒。喂，過嚟飲啲嘢先啦。好口渴啊！哎呀。咦，阿健喎？喂，係啊，搬好晒啦。哦，你等陣先啊。Rainy 啊，阿健話想上嚟睇下喎。都話唔得咯，咁樣會破壞計劃㗎，咪一早講好晒咯。喂，佢話唔好喎。不如咁啊，今晚你收工打俾我，好唔好啊？係咁啦，拜拜。唉，我唔係想特登拆散你哋㗎。嗱，橫掂啊，見過2日咧，都搬上樓上啦。到時你哋樓上樓下想點都得啦。嗱，不過千祈唔好俾人發現你係兩公婆啊！我真係估唔到啊！要咁樣偷偷摸摸、鬼鬼祟祟咁做咩啫？阿全啊，忍耐多2個月啦，突擊檢查完咗落就搞掂㗎啦。嗱，你諗下，2個單位賠2份錢喎，到時你就知少少嘅忍耐係值得㗎啦。我都知道你同蘇怡都係想幫我哋啫，係幫大家啫，又唔係偷，又唔係去搶，只不過係大家一齊有着數啫，係咪？阿健，我叫咗佢冇上嚟嘅喎。唐小姐啊，嗬？啊，我叫蓮婆啊，我住喺你樓上㗎。我同我老公咧住咗呢度咧成30幾年㗎啦。我驚你啊有啲咩豉油油啊冇咧，可以開佢聲嘅。哦，得㗎啦，唔該晒你啊。歡迎你啊，歡迎你啊！啊，唐小姐啊，
你係咪有？唔好意思，我有朋友喺度啊。有啲咩事我會揾你噶啦，唔該晒你啊嚇。好，拜拜，拜拜。呢幾棟唐樓好耐都冇乜人住，2個月之前突然間搬入咗批新住客，冇幾耐市建局就上突擊住戶凍結登記。呢個係太原街57號1樓嘅單位，係方子全嘅自置物業。請問方子全係咩人？哦，係我本人。係你本人。根據填土廳資料顯示咧，你今年2月15號買入呢個單位係咪？冇錯。咁你有冇住啲證明啊？例如銀行信啊、電費單、水費單之類嘅嘢？有啊。好啊。但係咁樣關我哋 ICAC 咩事啊？登記咗個住戶，不論係業主或者租客，甚至租個床位，都會得到市建局嘅賠償。市區重建係咩嚟㗎？我哋會喺呢一區進行重建，所以需要幫你做一個日後登記，係以助將來計算賠償金嘅一個依據。阿叔啊，你喺度住咗幾耐啊？39都成40年咯。喂，我呢個檔口算唔算啊？算。係我同我老公2個人住咋。請問你呢度住咗幾耐啊？2個月到啊。40年咯。2個月啦。都住咗38年㗎啦。3個月咯。買嘅。租嘅。我哋收到舉報，懷疑有人可能係不法嘅釘子戶。咩係釘子戶？你未聽過 ？Henry， 你應該知道咩叫釘子戶啊？聽過。釘子戶係由國內傳入嚟嘅一個形容詞，香港人以前就叫做棺材釘。一啲大型嘅地產發展商會睇中一啲有潛質嘅地皮，進行收購，然後將啲舊樓拆咗嚟重建。但係呢啲舊樓裏邊往往住咗一啲好唔配合嘅住客，賴死唔走，目的就係為咗要地產發展商賠多啲錢俾佢哋。呢種行為就叫做落釘。但係咁樣都唔算係犯法啦。嗱，我哋講緊係不法嘅釘子戶。如果有人利用不法嘅途徑得到內幕消息，刻意喺市建局突擊戶口凍結登記之前買啲單位，藉以圖利，咁就可能犯法。阿 Sir 咧係懷疑喺2個月前搬入去嘅住客係不法釘子戶。只係懷疑啫，所以要你哋去跟。Yes sir。其實佢個樣都唔似係壞人啫。乜好人同壞人有樣睇嘅咩？好人咧唔會喺額頭作住好人2個字，而壞人更加唔會咁輕易俾你喺外表上面睇得到。咁點先為之係好人？點先至為之壞人？好難講㗎喎，有時真係一念天堂一念地獄。觀察多啲啦，慢慢你就會明。咦，收工翻嚟啊？哦，係啊。咁鬼酷嘅。喂，周老闆，你見唔見咧3樓嗰個住客啊？見人哋朝9晚5嘅晚9朝5，睇個樣咧岩岩慘慘咁，唔方好人咧。咁又唔覺得佢岩岩慘慘喎，幾靚仔㗎。佢要求好低啫。我煮咗你最中意食嘅蓮藕排骨啦！哇，好香咧！仲有啊，白烚菜心，我有聽你講㗎，一啲油都冇落嘅。啊係啊，前幾日咧市區重建啲人嚟過啊，話呢度要拆咯喎。老公啊，希望你保佑咧，唔好咁快拆呢一間屋住。等呢間屋可以陪我耐啲。又停電啊！喂，老婆，你冇事嘛？冇事。我睇到垃圾桶咋？你先講啦。開飯。你估下？
咪住辛苦啊，續啊。冇喎。緊要啦。黃小姐啊，我係樓上嘅蓮婆啊。點啊？你埋先啦。嗰邊。哇！唔好意思啊，冇嚇親你啊嘛。我見停電啊，我驚你睇唔到會撲親啊，所以特登攞支蠟燭嚟俾你啊。唔該晒。啊，你一個人住又粗身大細，不如我睇下有咩可以幫你㗎。哦，唔使啦，得㗎，唔該晒你啊嚇。哦，唔該。老婆，其實咁樣都幾好啊！我好耐啦冇燭光晚餐啊。我頭先啊俾嗰個阿婆嚇死啊！佢啊好鬼八卦㗎，成日想知道我點解唔同老公一齊住。你估我唔想見你咩？我係兩公婆啊，竟然搞到偷偷摸摸見面喎，真係笑大人個口啊！你啊，輕姐翻上去小心啲添啊，千祈唔好俾佢見到你啊！其實阿 Rainy 咧係過分緊張啫，見到咁又點啫？突擊戶口登記啊，都已經過咗啦，使乜咁緊張喎？一定冇事嘅。唔係喎，佢哋話仲會嚟度尺㗎。Rainy 話做戲做全套，啲賠款未到手，唔好做啲嘢令到人哋懷疑啊嘛。乜嘢都話 Rainy 話，咁你有冇諗過你老公好掛住你先？係啦，老公辛苦你啦，辛苦埋個零月咯。你唔好咁講啦，辛苦你係真啊！你住埋啲咁殘舊嘅唐樓，又冇電。不過咧，我嗰度都唔好得你幾多啊！個廁所漏水啊，冤崩爛臭。其實呢啲咁嘅樓咧，仲邊度有人住先得㗎？好彩住咗個零月咋，如果唔係啊，冧都有份啊！係咯，個零月啫嘛。得，冇問題。為咗我哋，我會忍。嗯。有咗呢筆錢啦，以後咧，我哋一家三口就會過得好好，有啲好好嘅日子過，係咪啊 BB？ 係咪啊 BB？ 唔好再操你個名咁同我話我。你想食乜嘢啊？咁你估唔估到買咩俾你食啊？都係嗰樣啦，乾炒牛河咯。咁犀利嘅？睇下嚟。哇！真係啊！咁你估唔估到呢個係乜嘢啊？你講個肯定係揚州炒飯。陳生，好多謝你市建局合作，提供咁多資料俾我哋。呢間 case 跟我哋而家調查嚟睇咧，有理由懷疑有內部職員咧收受咗利益，而泄漏咗相關機密。我哋好重視資料嘅保密，有嚴謹嘅監察機制，亦都為同事提供清晰嘅內部指引，確保員工嘅誠信。我哋市建局嘅宗旨係通過重建、修復、改善舊區環境老化嘅問題，可以改善喺舊區入邊居民嘅居住環境同埋生活質素。當中涉及好龐大嘅公眾利益，唔可以因為一啲人嘅惡行而令到公眾利益受損，同埋破壞咗市建局喺重建工作上面嘅公信力。咁當然咧，為咗方便調查，我哋需要了解一啲你哋收購物業同埋安置租客嘅準則。嗱，按規定咧，我哋市建局係會參照嗰棟樓嘅凍結人口調查日期嘅佔用情況嚟核實受重建影響嘅人士係咪有資格去領取特惠津貼同埋獲得安置。受重建影響物業嘅業主，如果個單位係自住嘅話，咁業主除咗得到市值嘅賠償之外，仲可以獲得自置居所津貼。嗱，舉個例，一個市值交吉價80萬嘅單位，如果個業主要喺同區買一個面積相若而樓齡係7年嘅單位，需要200萬嘅時候，咁呢個業主就會得到120萬嘅自置居所津貼，總共得到200萬嘅賠償。咁即係話，如果識到喺市建局人口調查之前買個咁嘅單位，咁咪分分鐘可以賺成過百萬嘅津貼賠償。冇錯。另外，租客同樣得到賠償，呢一啲包括基本現金補償同埋額外現金補償。就相關重建項目嚟講，市建局會根據翻業主租客綜合條例去計算呢一筆補償。簡單啲嚟講，一個人住嘅單位，市建局最少賠7萬蚊；2個人住嘅單位最少8萬。而為咗鼓勵呢一班租客喺限期內接受呢一筆補償，市建局會額外有一個70% 嘅額外現金補償，俾呢一班喺凍結調查日前入住嘅租客，而喺凍結調查日之後入住嘅租客就只得20%。凍結人口調查係最重要環節，佢哋成功通過之後，相信會陸續搬走。我哋時間無多，捉緊時機，盡快破案。Yes, sir.
記唔記得喺我哋使命同承諾之中有一條，不懼不偏，大公無私咁執行職務。無私就即係話，當你要喺法與情之間做選擇嘅時候，我哋嘅執法標準一定係以法行先。所以我希望你記住，唔好俾你嘅感性蓋過咗你理性嘅判斷。李仲新，慢慢嚟。佢叫做林若水，英文名 Rainny， 係金龍地產公司嘅經理。我哋查到灣仔唐樓最近有2個單位都係由佢經手做交易，其中一個買家就係同佢來往得好密嘅，叫做方子全，而佢自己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嘅買主。另外近排搬嚟嗰幾個新租客亦都有可疑，佢哋大家互相之間好似好熟咁。我同33會繼續跟進。Well done。咁呢個咧？佢叫做 Peter。係銀行經理，專做按揭嘅。Rainny 最近賣出嗰2個單位，亦都係由佢幫手搞按揭。咁佢自己買個單位，又租到俾咩人？有咩關係？取 Sir 俾多少時間，我會繼續跟進嘅。好，最緊要查出佢哋從邊度知道市建局嘅重建計劃。Yes sir。平時坐的士會唔會坐車頭？唔多冇位坐，可能都會㗎。有冇見過啲的士司機對啲客咁好招呼？個的士司機係住喺唐樓3樓嘅租客。不如查下佢哋2個究竟係咪夫婦？我哋唱得好聽啊！係啊，第時咧，你哋畢咗業咧，都好似佢哋3個咁，畢業之後咧就加入校友會，每1年畢業典禮咧都翻嚟幫下手。如果第日有咗 BB 咧，咁樣就帶埋佢爹翻。你好似好熟路喎。我以前真係喺度讀書，估唔到查到係自己母校。
3888啊，生生發發，好意頭啊！仲有乳豬全體、鮑魚片、雞絲魚肚羹、老鼠斑、紅運炸子雞，美點雙輝，每一圍台送2支紅酒、1打汽水，咁抵食，你諗住訂幾多位啊？喂，經理啊，仲冇啲好啲㗎？一世人一次，結婚擺酒連碗翅都冇啊，寒酸啲喎。子倫啊，唔緊要喎，你幾貴幾平啊，都有人彈你㗎啦。大家志在戥你高興啫嘛，食咩有咩所謂啫？粉絲當魚翅都得㗎啦。細伯得㗎啦，仲冇啲好啲㗎？係咯，經理啊，除咗3388之外，仲有冇其他啊？誒，仲有嗱，呢個6088頭盤咧就龍蝦沙律，咁啊魚肚羹成三個圍要成20幾萬喎。唔緊要，放心。你使乜擔心啫？你老公依家好有實力啊！咩好有實力啊？我知我仲爭你一餐飯。你記得至好啊！我 Rainy 姐今日心情係幾靚，準備咗封大人情俾你哋，等你哋去日本動物園嗰陣咧可以勁 shopping。哇 ，Rainy 姐最近發咗咩橫財啊？阿伯有，你咪玩嘢啦，叫我 Rainy 咪得咯。最近我發咗小財啫。經理就要最貴嗰個套餐啦。細伯伯冇啲菜咩唔啱食嘅，俾啲意見喎。仲叫細伯伯冇？我話冇乜意見啊，問媽咪啊。媽咪啊，你都幫手俾下意見啦。哎呀，你媽咪我你都知㗎，不嬲都最冇所謂嘅。你哋兩個揸主意啦。喂，我有嘢要做，要走先啦。嗱，我係咁意咧，都要喺度祝你哋一句新婚快樂，白頭到老啊！多謝。多謝。我哋查到李子倫、Zoe、Rainy 同埋阿全夫婦喺呢一件案件裏面有密切嘅關係。李子倫佢喺市區重建局裏面做助理經理，而佢女朋友 Zoe 同埋地產經紀林若水同埋阿全3個係中學同學，金蘭姊妹。所以我哋懷疑 Rainy 係透過李子倫得到內幕消息，可以喺市建局裏面做一個突擊戶口凍結登記調查前買入2個單位，去得到補償。另外，我哋查到林若水仲將機密資料賣俾其他人。而家我哋有足夠理由懷疑呢個李子倫身為公職人員收取着數賣料，觸犯咗《防止賄賂條例》第4條。即刻準備 take action。Yes sir。係啦，我要14尺4房嗰隻積，你西九機鐵上蓋嗰隻咧，冇咁講，我賺咗少少啫，所以而家咪諗緊計點樣炒呢個價咯。喂，靠晒你啦，有咩消息即刻打俾我啊！喂，唔該晒啊，拜拜。點啊，新娘子，你捨得過嚟啦咩？傾完啦咩？切，你老公就未嚟落，喺度話我。我老公要揾錢㗎，我哋賠晒啲錢俾個女仔，冇乜點剩啊，唔去揾食點得啊？你記住啊，幫我哋揾個細細啲嘅單位好啦。得啦，包喺我身上啦。點都好啦，賠晒啲錢俾人，你咪心安理得咯。咁都要多謝子良先得嘅。喂，咁樣夠唔夠啊？曹使唔使再加啲咩？夠啦，好靚啊！點知靚啊？直情索啦！誒，食啖先好。喂，唔准錫住啊！男主角未到你出場啊！幫我哋影相啦！影相。整靚啲啊，老婆啊！快啲啦！整你老婆先得噶嘛！好啦，準備啦嚇！好，1、2、3，笑！嚟笑啊！燦爛啲！
隔離兩個唔使咁燦爛，老婆燦爛啲就得㗎啦。ICAC， 我係 ICAC 高級調查主任梁柏華。我係 ICAC 調查主任梁向嘉。李子倫先生，我哋而家要拘捕你。我哋懷疑你身為市建局職員，收受咗林若水嘅利益，作為泄露市區重建計劃機密資料嘅報酬，觸犯咗《防止賄賂條例》第4條。我而家警戒你，除非出於自願，你可以唔講嘢，但無論講咩都好，都可能用筆記錄落嚟作為證供。你明唔明白？Listen to the radio, waiting for my favorite songs. When they played, I'll sing along. It made me. 我哋呢一間女子中學一向校規都好嚴，我點都估唔到我嘅其中3位師姐，居然因為一時貪念而觸犯法例，而親手拉佢哋嘅，竟然係我呢一個師妹。But they back again, just like a long lost friend. All the songs I love so well.